电影导演会2017年到最佳女主角，爆冷，真系爆冷，黄金花、毛舜筠，仲有空手道邓丽欣，恭喜晒！然後輸咗嗰陣時候咧，就揼低個頭，我都冇當一件事嘅。我唔知講乜嘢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好唔啱啊。我老公歐天平有一票嘅，但係咧，我冇幫佢投啊。點解我冇幫佢投咧？就係、是、我覺得佢家佢又冇話俾我聽係投我啦，當然。咁冇理由我寫落去投我噶嘛。所以我就將嗰個表格抌咗，跟住就個個都話我哋黐線嘅咩？一票就係一票，你明唔明啊？恭喜兩位。